大家好，我係蔡偉雄。如果大家都喜歡我製作嘅玄學片段啦，希望大家都會 like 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亦都可以分享我嘅片段俾你個好朋友嘅。嚟到丙午晚年屬猴嘅朋友喺12生肖排行榜裏邊排第9位啊！繼舊年蛇年嘅合刑太歲影響之後啦，嚟到丙午晚年有70%嘅朋友運勢依然係普普通通啊！有30%嘅朋友運氣會回升喎。喺新一年裏邊有文昌吉星助命啊！無論係讀緊書嘅朋友或者係工作嘅朋友都好啦，都有助分析能力同埋學習能力嘅。再加埋驛馬星助命啦，可以動中生財添㗎。但係千祈唔好因為有吉星助命而忽略凶星嘅影響啊！受到喪門同埋孤神凶星嘅影響啦，家宅運未如理想啊！尤其是係男長輩啊！建議新一年嚟臨之前帶長輩去做一次身體檢查，或者購買一份家居保險或者醫療保險以防萬一以及不時之需啊！喺工作方面，屬猴嘅朋友因為今年有驛馬同埋文昌吉星助命啊，所以有機會升職啦、加人工啦，甚至到海外發展啊。至於讀緊書嘅朋友有機會提升你嘅學習能力啦，同埋有機會到海外升學啊。雖然新一年冇咩負面嘅凶星影響自己嘅工作運啊，但係亦都唔可以掉以輕心啊。受到對宮嘅子輩凶星影響啊，工作上難免多是非啊。謹記新一年説話方面要謹慎一啲啊，少説話多做事啊。喺財運方面，屬猴嘅朋友今年只係一般般啫。得到驛馬吉星嘅幫助啦。如果係做海外貿易或者同海外客戶要面對面傾生意嘅話反而較為有利啊。此外，得到文昌吉星嘅幫助啦。如果係做文教工作嘅話反而機會都會比較多啲㗎。但係受到孤神凶星嘅影響啦，生意上總係覺得冇人會幫到你手啊，凡事親力親為啊，辛苦就難免㗎啦。最後要小心受到對宮嘅子輩凶星影響啊，同行競爭者有機會喺你背後説是説非啊，所以最緊要一樣嘢做好自己就得啦。喺感情方面，屬猴嘅朋友今年感情運只係一般啫，受到呢個孤神凶星嘅影響啊，對談戀愛嘅意欲唔係咁高啊。加上喪門凶星嘅影響啦，家宅運未如理想啊，又或者你精神上會受到好大嘅壓力啊。所以喺戀愛方面就唔好過急啦。至於拍緊拖或者結咗婚嘅朋友要多啲大家溝通一下，或者多啲去旅行提升一下大家嘅喜慶運啊。不過男士或者女士會喜歡同性嘅朋友嘅話反而今年嘅感情運就唔係咁差喎。尤其是單身嘅朋友啊，有機會出去海外嘅時候有機會遇上志同道合嘅好朋友㗎。至於健康方面，受到呢個孤神凶星嘅影響啊，喺情緒上面可能因為家宅或者感情嘅事會影響到你嘅健康問題啊。加上呢個喪門凶星嘅影響家宅運未如理想啊，長輩嘅健康亦都麻麻地啊。自己或者係長輩今年應該避免去探病啦，或者去問喪啊。建議新一年嚟臨之前就帶長輩去做一次身體檢查啦，以防萬一同埋買個安心啊。